挑戰用400蚊喺澳門旅遊區食10間連本地人都會食嘅鋪頭。我平生最憎就係標題黨啊，成日講埋晒啲冇可能嘅嘢。呢條視頻完全真實，另外過程一定要有冷氣，一定要有位坐，唔可以流一滴汗。其中3間喺澳門已經超過40年歷史，建議大家中午12點到1點半千祈唔好過嚟，因為一定冇位。夾下呢度咧就係澳門廣場1樓，上2層就到噶啦。咦，呢度環境幾舒服喎！第一個出場雅香，呢間嘢已經有40幾年歷史啦。佢哋最出名嘅魚湯粉同埋馬拉盞撈麵，我都叫晒俾你試下啦。呢個嗰種法國中嘅魚湯粉湯底果然係唔同啲，超級正。一嚿皮好脆好好食，呢個魚湯粉推薦。呢個馬拉盞撈得非常均勻，而且上面啲馬拉盞咧又香又辣，佢一個完美嘅馬拉盞撈麵，真係好正。新榮記有60幾年歷史，佢哋嘅豆腐花加花奶非常出名。歡記豆腐花有40幾年歷史，佢哋最出名係太極豆腐花。如果你中意食豆腐花，呢度可以一次過視察2間豆腐花老字號，唔使周圍走。佢啲豆腐花好滑，而且唔怕太甜，非常適合依家啲後生仔。60幾年歷史果然名不虛傳。佢食落去有啲薑汁嘅味道，而且佢係2種唔同嘅豆咧整嘅豆腐花，非常特別。點啊？食咗呢2個豆腐花嘅巨頭，你覺得邊間好食啲啊？你太膚淺啦！佢哋2個根本係唔同風格嘅豆腐花，你冇理由攞鐵頭功同金剛腿嚟比較噶嘛，大家都唔同 channel 嘅。咁都俾你兜得翻，算你好彩。我真係覺得佢2間都各有特色嘅，我建議大家2間都過嚟試一下。母耳30幾年歷史，澳門人嘅童年回憶。佢最出名咧係蠔仔肉碎米，呢2樣配料就係母耳嘅靈魂。我唔認同你個講法，因為我每次嚟母耳咧都係食原味湯底，我唔想加埋晒啲嘢影響咗佢。你都唔識食嘅。招牌蠔仔肉碎米出場，哇！個蠔仔超大粒，完全唔可以叫蠔仔，應該叫蠔哥先啱啊！佢同你完全唔一樣啊，唔係淨係得個大，仲要好鮮添。你指邊方面大啊？年紀大咯，你諗咗邊啊？肉碎加埋母耳湯底，簡直係完美嘅。此面只應天上有，點可以跌落凡間嘅？吸頭咖啡呢間嘢喺澳門已經有10幾年歷史啦。佢哋最出名嘅招牌係葡撻炸彈同咖啡。佢真係當葡撻係炸彈成嚿劈落去喎。係啊，佢下面咧係雲呢拿奶色，而且又唔怕太甜喎。佢上面啲 cream 都 OK 喎。我建議成個葡撻咧要浸晒落去啲奶油沙冰入邊一齊食。估唔到葡撻、奶油沙冰呢3樣嘢係咁夾噶。金來最出名就係咖喱雞米，哇！睇上呢個咖喱雞米 OK 喎。哇！個湯底個濃稠度啱啱好，唔會太水又唔會太甜。我覺得個雞尾嘅醬汁調教得喺澳門算得上有1線嘅水平。呢個雞尾嘅醬汁真係超正啊！永記嘅招牌豬手肥腸飯，呢種飯真係超巨型。呢個豬手炆得超濃超入味，呢個無論份量同味道，絕對稱得上你哋香南人嘅至愛。估唔到食個豬手肥腸飯，你都滿滿嘅求生欲啊！咩啊？我真心㗎！津津大排檔最出名咧係摩羅雞髀飯，呢個摩羅雞髀飯個雞髀真係大啲誇張。嚇，你唔係中意大嘅咩？都係嘅。你睇下椰絲同埋提子乾，果然係正宗嘅摩羅雞飯。你睇下個雞髀大過我塊面嘅喎。外皮好脆啊，酥脆嘅外皮封住入邊啲汁水，呢個大雞髀真係太邪惡啦！呢個摩羅汁同呢個摩羅飯簡直係神雕俠侶，天作之合啊！但係大家要注意，呢個飯喺我心目中係唔屬於微辣嘅，佢係有少少嘅辣度嘅。今日食嘅8間鋪9樣嘢，一共先用咗362蚊咋！旅遊區嘅地段、居民區嘅消費，簡直顛覆咗我認知。肥媽太館招牌冬陰功海鮮麵，串鳩你嘅牛3鮮酸辣粉。由於我真食得太飽，實咗承諾啦，下次再幫大家試。今日介紹嘅鋪頭全部都喺呢度，澳門廣場1樓。如果你喺澳門半島新馬路附近，你又想一次過食晒幾間老字號，又想坐得舒服，全程有冷氣，津津飯堂呢度一次過滿足你全部要求。